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大概500個 gram 左右嘅馬蹄啦。咁馬蹄佢有清熱解毒、清肝火嘅功效啦。對於肝火盛引致嘅便秘、口乾口苦、口氣，甚至乎係牙肉腫痛，都有好好嘅治療功效噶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有冇食過馬蹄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肝火盛好容易引致牙肉腫痛、喉嚨發炎腫痛。若果人體長期處於肝火盛嘅狀態呢，嚴重嘅話可能會引致肝炎添㗎。咁粟米佢有抗發炎、消腫、養肝嘅作用嘅，對於人體嘅炎症，例如肝炎、膽囊炎、腎炎都有一定嘅食療作用噶喎。咁我呢度呢就用咗一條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粟米啦，加入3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茶樹菇佢最大嘅功效呢，就係抗癌同埋抑制腫瘤啦。但係呢，其實佢仲有利尿滲濕嘅作用噶喎。對於腎虛尿頻、水腫、氣喘、小兒低熱、尿床都有好獨特嘅療效噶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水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有養肝、護肝、改善肝功能嘅姬松茸，我呢度呢就用咗大概30個 gram 左右啦。肝火過盛好容易會引致大便乾結，出現便秘嘅症狀噶喎。咁我會用潤腸通便嘅南北杏嚟幫手解決便秘嘅問題嘅。另外，我仲會用含有大量膳食纖維嘅紅腰豆嚟清理腸胃同埋幫助排便噶喎。當身體有不適嘅時候，個人難免就會變得矇陣啦、煩躁不安啦。嚴重嘅話呢，仲有可能會導致失眠，又或者係睡眠質素變差噶喎。咁我就會用紅棗嚟幫手安神助眠嘅。跟住我會再用埋抗抑鬱、舒緩緊張情緒同焦慮嘅腰果嚟幫手舒鬱解結嘅。為咗令到食物更好地被身體消化同埋吸收，我會用埋鷹嘴豆嚟幫助維持消化系統嘅健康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為咗避免各種營養元素嘅流失，以上嘅乾品喺煲湯之前都唔需要提前去浸佢嘅，只要徹底清洗乾淨就可以用得㗎啦。咁今日我就會用明火嚟煲湯啦。所以呢，我會加入3 lit 至3.5 lit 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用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個湯已經開始滾啦。而家呢，我已經聞到姬松茸同紅棗嘅淡淡地嘅香味啦。同埋呢，各種食材都開始發生緊變化，湯水嘅顏色呢，亦都變成咗金黃色咯，即係話呢，食材嘅營養已經開始釋放緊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轉用個細火，將個湯繼續煲佢90分鐘嘅。哇，
好香啊！一打開個蓋，茶樹菇同姬松茸濃郁嘅香味即刻向我撲咗埋嚟。呢個香味，我諗如果你哋聞到呢，都會好難抗拒㗎喎。睇下酒紅色嘅湯水，每一滴都充滿住各種食材嘅純天然營養。淨係睇到呢個咁靚嘅湯色，都已經令人食指大動啦。呢個湯飲落嘅口感係順滑輕薄嘅，味道呢亦都係好清甜㗎喎，唔會有好濃郁順口嘅感覺啦。但係呢，姬松茸同茶樹菇馥郁嘅香味，亦都足以令人回味無窮㗎。你係咪都覺得好肚餓呢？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好味又有益嘅湯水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